唔到我今日請咗我公司嘅筍盤上嚟。咁佢話覺得個 X 好虛榮啊，樣樣嘢用嘢要靚咯嚇，我都冇諗住要用嘢要核突嘅。有時揾另一半係有少少似揾一個隊友，天冧落嚟我真係唔驚。咁但係男仔其實 admire 呢啲女仔嘅喎，佢個睇 output 係啦，冇錯，個過程程我就係咧想幫呢個香港女平反啊！ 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亂咁 talk，亂咁嚟，戀愛就係咁樣嚟，我係 Kiko， 好。今日咧，我哋咧首先咧就要即刻進入一個廣告嘅環節啊！大家應該成日都會聽到咧，我喺個節目入邊咧會介紹我公司嘅筍盤啦。估唔到我今日請咗我公司嘅筍盤上嚟，多謝。係啊，過獎，你真係我嘅客嚟噶嘛？你唔係做妹噶嘛？係咪？係因為真金白銀嘅，係佢真係有俾錢嘅。咁同埋之前咧係張收你嘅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係其實同你第一次見面，係啦，第一次見面。咁當然喺配對嘅時候，我就有成日同你 WhatsApp 啦。咁可能都睇過你啲相啊，咁樣。我都好主動同你講嘢。係啊，係我先同你介紹下。咁係 Peggy 係啦。咁當初咧佢係好主動咁同我講啦。我知你哋有個 podcast 嘅節目啊，我都好想上嚟傾下偈。係啦，我幫你捧紅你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即刻梗係邀請你上我哋 podcast 啦，好唔好？不如你自我介紹下自己啊。係啦，我係 Peggy 啦，係咪講芳齡嘅1歲？可以嘅，係啊，33歲啦，咁樣都有啲年紀啦，咁樣細過我，睇唔出咯，就係。跟住咧，係啊，咁跟住就做咩工作㗎你而家？我係做其實我係做呢個 assistant 嘅，咁就好難解釋我做嘅嘢係做啲咩，因為都比較冷門啲咁樣啦。咁但係就所以就正因為嗰份行業比較冷門啲啦，都可能好難喺自己個圈子入邊會識到人。哦，我記得你係細個係喺外國讀書嘅，係咁係讀 law 嘅，係啦。咁所以其實翻落嚟香港係咪都同呢一方面嘅工作有少少關係？有啲關係嘅咁樣，但係好多人會覺得啊，喂唔係啊，我見啲律師好多都係男士啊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咯，即係我自己有出嚟做嘢咧，可能真係女性比較主導啦，即係我係可以第一間公司係可以70幾人，得2個男仔咁樣，咁或者好多係已經一出嚟做已經俾人 mark 晒咁樣，即係會係咁嘅情況。咁跟住之後 on and off 一路做嘢，我以為我啲老細全部都係女人啦，咁樣係，所以其實係我哋個圈子係好窄。咁你好多嘢其實你由大學啊，即係讀書啊，其實你個圈子係某程度上已經定咗。你出嚟做嘢嘅時候都係咁嘅時候，其實就真係相對難識人咯。係，to be honest，我近排都收咗2個律師。係真係冇話，我自己身邊都有2個醫生咁樣，即係啲情況都係咁類近咁。係啊，明白啊，所以咁今日其實主要都想同你傾下偈啦，咁訪問下你啦，因為其實咧你咧都屬於一個三高女性啊嚇，即係高血糖啊、高血壓係啦，都係我哋都啱。係啦，咁係高學歷啦，係啦，高職位啦，高人工啦，咁其實嗱三高女性呢一個，我覺得啦嚇，即係我做咗 dating 一段時間，其實我係都幾多你呢類型嘅女仔嘅客人，即係我發現其實而家香港咧好多女仔。能力都好好啊，其實都係，即係我自己啲朋友，其實我真係唔算係最叻咁樣高嗰啲咯，係咯，即係身高各樣都唔係，但係即係我自己啲朋友咧係真係，即係都好多呢啲情況，即係講真係話專業人士啊，其實又靚啦，學歷又高啦，真係身高又高啦，係真係。面對緊一啲咁樣嘅，都係一啲咁樣問題啦。係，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咧，反而我都好明白嘅，即係你自己本身個條件夠好啦，咁可能你自己都會希望對另一半有啲期待噶嘛，係咪先？咁好多時候其實會唔會都真係覺得呢一樣嘢係有少少限制，或者係令到自己比較難揾對象咧？你覺得？我自己覺得咧，咁可能年紀輕嘅時候啦，即係反而係冇覺得呢樣嘢咁重要，即係你覺得中意就得㗎啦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其實講真啦，即係頭先我話我哋圈子好細，講真你揾到一個喺個圈子入邊揾到一個中意已經好唔容易咁樣。咁但係即係可能你哋啲經歷啊，一齊相處過嘅時候，發覺原來
即係一個同你三觀啊或價值觀啊，跟住 exposure 接近啲啊嘅對象，其實係即係喺一個實際相處上面，其實係好緊要嘅。咁就真係會如果即係年紀又再大咗啦，跟住你就再狹窄啲啦，因為即係可能真係數個筍盤已經俾人哋 take up 咗啦，咁樣咁就真係真係 to be honest， 你真係可能你依家去 date 嘅人啊，或者去見嘅人，真係會好似我明點解你去到呢個年紀都仲 single，即係可能真係好似somehow有啲 bugs 咁樣。即係單身係有原因嘅。係啦。係因為其實我都做咗呢行咧都一段時間啦，咁我都好着重就係去揾每一個客，究竟你點解會單身啦？點解你揾唔到另一半啦？或者我應該要攻陷你邊一個痛點啊，令到你可以揾到係啦，揾到另一半。其實呢個係我嘅工作嚟嘅。咁當然就要去研究下你哋個 background 啦，即係知道你嗰個擇偶條件啊等等呢啲所有嘅嘢。咁其實有好多時候啦，即係有啲人都會話：喂，你一定係即係你自己本身個 background 又唔錯啊，你一定係要求好高啦，你先至會揾唔到識唔到人。你自己覺得係唔係？其實我就覺得咧，呢樣嘢係即係唔係話我哋女仔好虛榮啊！我想要一個人養埋我咁當然即係最好就唔好要我養翻佢轉頭啦。即係我覺得 to be fair 都大家可以照顧到自己咁係最理想。但係有時其實即係我覺得嗰樣嘢係咁啱係好似一個能力高啲嘅人，即係佢可能講緊係個即係我自己係比較老怯嘅。其實講真，即係可能一個人你同佢傾偈啊，哇，會唔會有文有路啊？跟住佢嘅見嘅視野啊，會唔可以令到你覺得好投入到落去？咁但係呢樣嘢咁啱就係可能呢啲人就會 happens 佢做嘢會發展得好啲啊。咁所以你會咁當然你會覺得好似 aim 係 aim 一啲人，但其實唔係真係話我特別去一定要揾一個佢要事業好有成啊，跟住去即係要好叻啊，要揾好多錢，即係唔係咁樣咯。其實講真，好多時候我自己都有諗過啦。即係其實如果你話我個對象佢可能依家係乜都冇嘅，咁但係你見到佢追緊夢，咁而你係我相信佢呢樣能力咁樣嘅時候，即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嗰個人係有冇一個 point 係俾你係我好 admire 佢咁樣。即係佢其實有個 vision，你就會覺得即係佢同你嘅視野或者佢同你嘅方向目標係比較一致嘅。係你哋或者係即係譬如咁，當然譬如你話佢五音不全嘅，但係佢話我要追夢去做歌手嘅，咁呢啲佢嚟發夢，你咪追夢咯。咁但係你見到我覺得譬如我真係覺得佢有才華嘅，咁佢只係一個 stage 係追緊夢咁樣，咁我覺得我係可以支持佢呢樣嘢。咁但係講緊係其實只不過係嗰個人佢對於即係佢嗰個係咯，佢個 vision 係同你會唔會可以 align 到？我覺得呢個係緊要啲咯。我就覺得即係喺我一個叫做 consultant matchmaker 嘅角色嚟講啦，即係我聽到我啲客咁樣講係明白嘅。即係我覺得咧，你所謂嘅 vision， 但係個 vision 背後係有啲咩？就係可能同你差唔多嘅 education background 啦，你哋嘅工作可能嗰個嘅可能個 level 都差唔多啦。咁收入係都重要嘅。點解呢個收入唔係話因為我想你買名牌、買包包俾我？個問題係因為你有一個咁上下嘅收入嘅時候，你會有一個你嘅生活嘅標準係啦，就會同翻你嘅生活嘅標準差唔多咁樣，所以容易啲咯。係啦，咁反而係即係大家都希望揾個另一半係大家個生活嘅步伐係比較一致啲，係啦。咁食飯去食咩都冇咁多嘢拗，係啦，即係有時好冇癮噶嘛。即係譬如我話我食呢度，跟住之後你可能覺得呢都唔怪，即係都唔抵食啊，又唔即係咁有時其實呢啲係試嘅啫嘛，即係可能係咯好小事，即係可能呢啲咁樣嘅嘢都已經有摩擦，其實你好難可以繼續 develop 落去。即係可能當食一間餐廳嘅時候，可能喺你嘅心態係可能即係我 affordable 嘅，咁我咧就試下呢間餐廳啦。咁喺我嘅心態就係試下啲新嘢，但可能喺如果佢嘅能力唔許可嘅情況底下，喺個角度就唔係試新嘢嘅咯喎，喺個角度就係話哇，
我要使一嚿錢去做一啲無謂嘅嘢。咁呢樣嘢就係大家所謂嘅嗰種有少少價值觀唔一致，但其實係 based on 有啲係因為佢嘅嗰個就收入嘅問題，佢嘅能力嘅問題就可能會影響得到咁樣。因為我都有試過，即係可能 date 一個即係第一次見，跟住之後佢可能同我講話我即係可能講佢自己上一個關係，咁佢話我覺得個 ex 好虛榮啊咁樣，跟住就可以係啊，點解啊咁樣你喺度聽，跟住之後我就會不斷諗，如果係咁嘅，咁佢會唔會都覺得我其實都好虛榮咧？即係可能佢講話佢個 ex 係。佢都唔係話買牌子嘅，但係可能佢都會即係要樣樣嘢用嘢要靚咯。跟住我就會諗下，我都冇諗住用嘢要核突嘅，即係我都想用靚嘅嘢。係咁跟住我就問啊，咁係佢自己 afford 定係即係你咩？即係你係要又唔係喎？即係個女仔自己買。咁原來我自己使自己錢，你都會有壓力嘅，你都會覺得。唔舒服嘅，好難喎！即係可能唔好話買嘢喎，即係可能食個飯，我飲支酒你都覺得可能好難接受噶咯喎。嗱呢樣嘢就我哋頭先講一樣嘢，我都好想 mention 嘅就係咧，可能你唔係使對方錢，但係你呢個消費模式已經令到佢覺得有壓力，係啦，因為佢會好不其然咁樣就覺得同你有翻係啦，有翻咁上下差距，即係你可能你飲支酒食個飯。係啦，會唔明你嗰個價值喺邊？係咁當然我都明白佢，因為佢係可能真係嗰個嘅覺得呢樣嘢係係我唔係真係咁值得，係啦，或者唔係必須嘅嘢，係啦咁樣，咁佢就會覺得哇可能你要使5000蚊食餐飯嘅，有冇需要啊？咁樣咁都係嘅，都唔使餐5000蚊。係咁唔使嘅，咁可能你80蚊都食到嗰飯啦，咁樣或者平貴少少500蚊唔得嘅咩？咁樣即係可能會好多時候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咁我覺得呢啲當然啦，我自己就覺得其實你用幾多錢食飯係大家嘅自由嚟嘅，你嘅價值觀即係有啲人可能揾10萬20萬一個月，佢都係覺得我唔需要呢啲嘢嘅，咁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問題就係，我覺得係唔應該要怪責對方咯。係啦，因為呢個係大家嘅嗰個消費嘅模式，即係唔一定，即係好多話絕對啱定錯咯，即係就係咁我自己揾分翻工辛苦，我自己想養下自己，咁我覺得自己孭得起就得啦，係咪先咁？所以呢樣嘢咧，我就係咧想幫呢個香港女平反啊！即係好多時候咧，覺得我哋好講係啊，即係喺 Fred 啊，或者係好多港女呢個 term 都好多年啦，即係大家都覺得喂啲港女好物質啊，港女咧又一定要咁，一定要咁啊！咁其實好多時候點解會有啲咁樣嘅所謂嘅港女出現咧？咁因為佢自己本身揾到啲錢啊嘛，咁女仔相對自己好係一件好自然嘅事。女仔講真真係好多錢要使嘅，係啊，我哋又要 keep 啦，即係你其實講真做運動都唔係冇錢唔使錢嘅，做運動都要錢嘅，幾百蚊同呢啲㗎，呢啲啊，跟住你學呢樣學嗰樣啦，跟住又要提升自己啦，跟住你 facial 啊，所以全部都係要錢。女仔係真係多錢使嘅，真係。係啊，咁但係男仔其實係admire 呢啲女仔嘅喎，因為佢靚啦，佢自己有自律啦，佢成個 figure，佢個體態，out product 係啦，冇錯，個過程係啦。喂，原來個過程咁貴嘅，唔好使啦咁樣。好似我好多 friend 都話咧，即係男仔好似成日講我中意女仔做運動，中意做 gym， 但係其實佢唔中意見到個女仔真係好認真有 program 做 gym 咁樣，即係佢覺得好驚。係哇，做咩金剛芭比？想打死我！係啊，即係可能會。但係佢會中意你出到嚟個 figure 好靚咁樣，會係咁樣。係啊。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想同所有嘅港女平反，即係我覺得大家要互相體諒嘅。即係我都明白喺而家呢個香港嘅社會嚟講咧，即係好多女仔其實有好多機會可以做到一啲好高層嘅工作啦，或者好嘅工作，揾好多錢啦。因為機會其實係好平等嘅喺香港，都真係啦。咁所以有好多時候反而係要大家考慮一下嗰個互相體諒。我會覺得係咁。fair，我自己覺得香港男仔其實我自己都中意香港男仔多啲嘅，即係我覺得香港男仔其實係好尊重另一半，好多都係，即係其實係可能同我諗普遍。你就算比較成個亞洲嚟講，香港男仔都係真係錫女朋友多啲啊，或者會尊重另一半多啲嘅，就我眼見都係。咁但係深刻，我覺得可能香港男仔佢會自信心可能低少少。我覺得即我自己相處上面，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反而我有試過，反而係啲
男仔咧，其實佢真係冇咩好過人嘅嘢，但係咧。即係純粹可能佢面皮好厚啦，跟住之後佢好自信啦，即係佢又好，咁你又會真係我俾你拋到，俾你帶到，又覺得好似有少少都幾 attractive 咁樣嘅人。有時其實我哋咧呢啲即係我哋可能細個咧花好多時間讀書咧，冇乜即係唔係話真係可能喺交友即係戀愛嘅世界入邊係好有 exposure，我哋唔係咁樣咧。其實我哋好即係好多。真係話好 green 啊！喺呢方面，係啊，其實真係反而喺呢啲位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真係後尾唔知即係咁樣氹嚟觸動一下你就即刻沉船，係咯，唔知點樣衰喺啲咩人手上咁樣，係反而會係咁樣嘅喎。即係你唔可以話真係一定要嗰個人係要點樣叻，點樣食。其實有時唔係咯，有時你真係沉嗰啲咧。係真係你自己過後諗下，其實點解咧？即係你係好解釋唔到。所以溝女都真係有啲技巧嘅。係啊，其實真係有時唔係即係我覺得大膽啦，面皮夠厚啦，即係自信啦。其實就係可能好多已經得咗。我都覺得自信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咁其實喺你單身咗，而家單身咗2年左右，係咪年幾兩年？係啦，2年左右。有冇咩 trigger point 真係令到你覺得我咧即係都想揾個另一半，或者係啦，即係認真想 settle down 咧？我自己咧其實即係so far 我 single 嘅時間，其實我都覺得好充實嘅。係。咁但係咧有啲位係真係我覺得好似真係要揾，因為我首先我好為食嘅，我中意即係要想食好乜嘢，或者食即係咁，但係即係眼闊肚窄咧，跟住你好難。每一次我想食我即刻揾個 friend 嚟同我食咁樣，咁啲 friend 都有自己嘅生活，另一半係，咁呢一刻其實就會覺得其實有翻個另一半係真係可以隨時我想去邊個地方去，我即刻話走就走咁樣，可以即刻去，真唔使夾咁樣去旅行如是咁樣，即係可能呢啲位嘅時候就會覺得我真係想有個人同我分享生活咁樣，係啊，咁但係其他時間即係可能我自己都已經好，即係我個 schedule 都好似好 full 咁樣，覺得可能好多嘢咁樣，咁啊好似嗰陣時就會覺得其實我自己都幾開心啊咁，咁但係即係都真係會有呢啲咁樣嘅 moment 係會覺得其實有個人喺度可以都幾好，即係其實可能就算你嘅生活好充實，安排到 schedule 滿，但係其實可能你完成咗一整天嘅行程，翻到屋企嗰下其實都會有啲嘢想 share 嘅，但係就冇人同你 share 呢樣嘢。我覺得即係嗰樣嘢係我即刻要做到嘅時候，就冇一個即係好似冇一個出口咁樣。即係你有時譬如你有件事，你想同人哋分享，你即係你好難話我即刻，即係你同朋友講都好似你唔會話我24小時唔斷咁樣。但係可能你一個另一半嘅時候，你就好似唔需要解釋原因，我隨時分享係啊，可能係我今日食個飯有隻曱甴喺度都可以同你講咁樣咁嘅事咁。咁你自己有冇覺得即係其實你個 background 啦，會有冇啲位其實又可以幫助到你識另一半咧？即係你讀 law 啦，以前即係你個人應該會比較理性啲，係咪啊？邏輯性比較強啲。其實唔係嘅，真係附錄嘅啫。即係去到拍拖嗰 part 咧，就完全冇咗呢一樣嘢，理智線斷㗎。係，即係反而你其實係屬於比較戀愛腦嘅人，係啊，我屬於冇腦嗰啲咯，屬於冇腦。係啊，即係佢哋大部分係惡如頭腦襯底，但係好多人都覺得我好惡㗎，但係冇咯。但係其實你拍拖就完全唔係呢一類型嘅，你會唔會係嗰啲返咗屋企其實哇好嗲啊嗰種嚟？你係呢種？可能係細女咧，即係本來都係好比較嗲啲，係啦，即係爹哋媽咪都係比較寵愛啲咁樣。係啦，我哥又大我好多。係。咁所以就會，你如果而家譬如見到啲朋友結婚啊，或者係求婚，你會唔會都好想經歷呢件事？咁我覺得還好嘅呢樣反而，即係我覺得冇諗住話一步登天一見到一定要結婚生仔咯，都唔需要，但係覺得可以
係咯，即係可以相處下咯。但係我又冇呢個話我有 deadline，我要幾多歲要結婚，跟住我要幾多歲要生小朋友。我覺得呢啲嘢就太對於我嚟講就少少遠得滯。咁我頭先一開頭咧，我都有問你話即係可能你想揾一個 vision 啊，或者嗰個 background 同自己比較接近嘅人啊。你當初其實嚟參加我哋公司嘅 dating service 嘅之前，你有冇真係諗清楚？喂，我咧有冇一個 bucket list？我究竟我要啲咩嘢？係啦，要揾一個點樣嘅人咧？其實真係咧，你哋問我，咁我就揀諗啦。係，但其實講即係我哋問你嘅時候，你係揀諗嘅。係啊，但係其實真係冇。係，因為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即係識點講咧？即係而家呢個階段咁樣啦。其實你只可以係話我開放自己唔同面向去識多啲人，即係多個 channel 多個渠道咁樣。咁但係我唔係俾錢買個老公買個另一半，即係我啱先都有講過話，即係可能有啲人嘅心態就係其實我玩 dating app 使唔使錢㗎？我俾錢嚟呢度已經係好大 effort 㗎啦，即係我係一定要買到啲嘢翻去㗎。你應該係要好似砌機械人咁樣砌到一個咁樣嘅。你講出咗我嘅苦處，我好開心。我做咗啲咩好事？有啲咁嘅好嘅客人，我真係。我呢句説話我係唔夠膽喺啲客嘅面前講嘅 ，to be honest 係。但係我覺得要有一個咁樣嘅覺悟，咁你先去，即係你唔可以抱一個心態，我一定要我使咗錢，我一定要攞到啲嘢翻去。即係我覺得唔係咁樣嘅。咁樣其實即係可能純粹因為可能戀愛對於我嚟講係個夢想嚟㗎，咁我就追夢啦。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只不過係揾一樣我真係覺得令到我會人生豐盛啲嘅嘢，咁變咗我唔會覺得話我即係你好多嘢努力咗唔一定會有回報，咁只不過你試下咁樣，即係我會係咁樣嘅心態去話咩都試下咯。我覺得就因為好多時候的而且確有啲人可能覺得我俾咗錢去一個 dating service 嘅公司，我就應該佢要揾到一個同我個 bucket list 係符合嘅人。咁講真，就算即係嗰啲 bucket list 中晒，咁但係嗰個人出到嚟，佢係 exactly 你冇 chemistry，你唔中意佢都唔出奇嘅。係啊。咁反而有好多時候我都會好鼓勵，即係好似你尋日先啱啱見完另一個男會員啦，係啦。咁我好記得你見佢之前，你係有啲心大心細嘅。我都少少想縮沙。係，你就同我講話佢想縮沙喎，佢話佢唔使，佢覺得哎呀即係雖然覺得對方其實冇咩問題，其實我都成日縮沙。係啊，因為好多有時就呢個真係我真係唔得喎咁。係啦，有咁樣嘅。係啦，但係我記得你嗰日就話你見琴日嗰位男仔，其實你係覺得佢冇乜太大問題，你係覺得個 feel 唔係，即係我直覺覺得我唔應該唔 work 嘅。係，咁但係最後你都係有出到去嘅，好傾嘅。係啦，咁最後就其實係都好傾嘅，係可以繼續做 friend 咁樣，可能再 develop 一下。係啦。所以呢一樣嘢咧都係即係我都識到個朋友都冇壞嘅，講真，即係我都即係又咁講。其實有時咧，你自己圈子咁即係咁狹窄，我哋識你識嘅同行咁樣，咁但係我可以識過唔同行業嘅人嘅時候，即係唔好話啦，可能識過渠王都可能有一事上嚟嘅時候都有個聯絡方式幫手啦，係咪？咁即係咁，所以有個唔同嘅背景、唔同嘅 background，咁你又有啲 insight 俾到你嘅。我覺得原來有啲人個職業咁有趣嘅，咁都係咯，我都覺得 Exactly。其實我呢樣嘢都係我好想鼓勵我啲客去做嘅，即係點解我覺得話即係試下啦，因為好多時候咧你哋可能自己未必去睇到自己嗰個嘅狀態係點樣嘅，係啦，即係我都好希望你哋有時會相信我哋，好似呢個 agents 嘅角色，即係好似咁講，即係我介紹俾你嘅人一定係唔會太差，唔會即係低過你本身嗰擇偶條件太多嘅，即係或者爭太遠啦。但係主要上就係你可能咧，你識咗佢，你當做個 friend 先。我哋交友啊嘛，我哋咪揾老婆揾老公。即係你揾老婆揾老公係個目標。目標，我哋係個期，係交友識咗朋友先。係啦，但係所有嘢都係有開頭噶嘛，你冇可能一嚟就真係即刻結婚，係咪先？就算你閃婚，你都仲要同佢出下街食下飯。我覺得男女都係，咁你要 keep
住嗰個，有時其實係 keep 住個狀態。Exactly。係，即係你要好聽教啊！你我好開心。係啦，即係你 keep 住嗰個狀態，即係你會 Exactly。我知道可能我會見人，會識人，咁你先會我有啲 motivation，我 keep up 自己。Exactly。即係我好多時候都同有啲客講話，即係有啲客可能你單身年紀唔算好耐啦，我啲客係單身可能5年6年，甚至乎有啲係從來都冇拍過拖嘅。咁好多時候我就會同佢哋講咯，你無論點都好，一定要出多啲去。我唔係話逼你出去識人或者點樣，係冇壓力，即係你要習慣嗰個 mode 你要進入嗰個狀態。即係你做翻個女孩子嘅講真係。就算男孩子，你都要進入嗰種我要準備要獵食嘅狀態。係啦。你一定要有一個。因為女仔如果男女都係嘅，即係如果你冇咗嗰個 mode 咧，你會搲嘅。係啊。同埋你冇咗呢個 mode 咧，你就會唔知點做啊！你會 sense 深刻，我覺得呢個係就算你 into 個 relationship 之後，你都要 keep up 住。係啊，即係你要俾對方一個新鮮感或者成咁，如果唔係即係大家都撇晒，就好似屋企人普通屋企人係啦，就好冇火花，好快冇。所以我就係覺得真係都好需要嘅，即係你如果真係好耐冇拍拖嘅時候，其實你係應該多啲去識下，先去感受一下。即係可能一開頭你未必感受到，但係你起碼都知道自己我同一個異性食緊飯喎，單對單，即係你已經有一個咁樣嘅 alert 啦，或者你識得同佢相處，係啦，即係傾偈啊咁樣，或者點樣係會同佢即係摸索到要大約係如果咁樣嘅話，佢人哋拋波你識接啊咁樣。所以我有時我都會同我啲客講咧，即係我其實某程度上我哋個角色咧就好似教佢哋咁樣玩下交友 app。係啊，冇錯，我會叫佢哋好好利用交友 app。係啦，唔使錢㗎嘛。係啊，唔使錢啊，你哋可以咁啊，係咁做練習啊，你幾抵係咪先？其實有時我都覺得傾偈係一個藝術嚟嘅。係啊，所以我係覺得即係雖然啲人會覺得交友 app 係我個 competitor，但係我唔 care 你用交友 app，我真係覺得你可以用嘅，即係你有麝自然香唔怕。係啦，冇錯，即係你自然你學下點樣去同異性溝通，點樣同人哋相處先，然之後你真係要 join 我哋嘅 dating service，即係可能覺得我哋個呢個 service 或者我哋個 pool 可以 target 得到一啲你想揾嘅人，咁你先至過嚟揾我哋都冇問題嘅，係啦，即係我自己係都好 buy 呢一樣嘢嘅，你一定要有嗰個 mode 喺度，即係我覺得都係的，而且確就係咁樣嘅，係啊，咁你自己覺得你20頭嘅時候拍拖同而家30頭拍拖，會唔會有好大分別呢？個諗法其實，我覺得其實真係都幾大分別，因為我自己上一個關係都 last 咗好耐，差唔多10年。真係好耐。係啦，咁所以真係20頭嗰陣時開始咯，真係20頭都做到係啦。咁所以咧嗰陣時其實就真係其實我即係要個人係好有安全感啊，穩穩定定啊，其他都唔睇嘅，即係我中意就可以啦。咁但係我大個發覺安全感都緊要，但係個安全感嗰個形式唔同咗。係即係以前可能追求個安全感係話你成日陪你係啦，你啲 message 係咪好到位啊？係咪有秒覆我啊？你會唔會真係做完嘢就揾我，或者你幾耐揾我啊？嗰啲會咁樣啦。但係跟住依家係。其實反而我覺得安全感唔係呢樣嘢咯，即係因為你真係切切實實同一個人生活咗嘅時候，你就會發覺最大嘅安全感唔係話嗰個人會唔會出去偷食啊，識其他人，唔係呢啲咯，即係我覺得係一個人可唔可以真係情緒上接得住你，令你覺得我真係個天冧落嚟，我真係唔驚嗰個安全感。即係我覺得係好多時候未必係話你係咪一個禮拜要陪我幾多日？即係反而我咁樣聽你講啦，即係你嗰種天冧落嚟都覺得有人陪住你嗰種感覺係呢種安全感係佢可以陪你經歷一啲係啦，即係生活大事啊，或者係你真係覺得有問題嘅時候，你係可以依靠到佢，而唔係即係我覺得有時揾另一半係有少少似揾一個嗰啲隊友，你嘅人生嘅life partner 咁樣啦。咁嗰個另一半係咪真係可以同你經歷一啲人生嘅大小事啊？咁嗰啲位嘅時候，你一啲好 critical 嘅 moment，佢係咪真係可以俾你覺得你真係可以依賴到佢咁樣？我覺得呢個安全感係緊要過話佢會唔會偷食？即係講真，專一都係我覺得好多時候啲人專一唔係真係佢專一咯，即係佢冇得揀，佢專一。咁所以對於我嚟講，我唔覺得專一係一個
好緊要嘅，同埋一個人佢心喺咪度其實知嘅，即係我覺得。咁但係專一其實好多時候係真係，即係如果你係話我有好多人之下揀你，咁呢個係真專一。咁但係其實我諗大部分可能係佢冇更好嘅選擇。你就所以我反而我自己會覺得對於我嚟講話啊，即係專一係咪俾到我最大安全感？反而唔係。反而係嗰個人可唔可以有一個嘅心，或者有一個能力同你經歷好多唔同嘅嘢，對你嚟講係更加重要。係，我最近個朋友都係同我咁樣講，即係佢話其實最理想嘅關係就係好似雀仔咁樣，你擺手喺度，佢會自己可以落嚟。咁你知道佢呢個係一個舒服嘅環境，佢係留喺度，而唔係你捉住佢咁樣。咁但係佢要飛走，你可以隨時俾佢飛走，但係佢選擇留喺度。呢個形容好係嘛？好觸動喎！呢件事係啊，戀愛腦出咗嚟啦，係咁樣。我都覺得哇，好有畫面啊！係啊，咁的而且確係一個好 perfect 嘅狀態嚟嘅。咁我覺得都係會有嘅，因為當一個人如果佢覺得好似你咁講，你個手掌即係一個佢最舒服嘅狀態，佢一定願意停留嘅。係啦，咁就究竟呢樣嘢就要大家去即係相識。去相處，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大家都要，即係安全感係大家都要有咁樣。即係可能佢都願意停留喺你度，你都覺得佢係適合嘅人。係，你都想佢停留喺度咁樣。咁如果好似今次呢一集啦，你就出咗鏡啦，係啊。處女座。係啊，處女座啊，即係我平時我哋有出下啲 post 都要遮樣噶嘛，今次直頭出樣啦。咁你自己我快啲，我覺得不如幫我借翻轉。唔得㗎，冇㗎啦，冇得翻轉頭嘅。係啦，冇得翻轉頭。嗱，真係有啲男仔，如果真係想識你，睇完呢個節目想認識你，係啦，就可以歡迎呢個 WhatsApp 90876118或者係 IG DM 我哋啲 @HK。好，講個環節完咗，真係講真嘅，如果真係有人想識你嘅話，你自己會覺得你會係有啲咩想同佢講咧，或者係希望對方係點樣咧？我哋做個朋友啊，咁咁都可以嘅，係我都覺得都 open，可以咩都試下咁樣啦。我希望佢點啊？主動啲啦，多啲嘢講啦，或者唔使咁驚啦。即係冇你驚我都唔知點算，都唔知點算好。即係勇敢啲，自信啲，係啦，即係唔使。我覺得有時咧，即係有時相處太夾硬就住咧，就好客氣咧，就推進唔到件事。有時真係太相敬如賓。係啦，唔得㗎，即係你串下我咯。係咯，我會駁翻你嘴咯。真係你中意嗰種係啦，你來我往咁樣啦，係啦，咁就會好玩啲咯。係，呢樣嘢都的確係嘅，即係我覺得有好多時候男仔可能出去即係新識一位女孩子，可能佢緊張啊。我都同你講過，即係佢 message 咁得意。係啊，其實係因為佢緊張咯。係啦，即係我唔知佢咪以為我唔識中文，我中文叻過英文好多。即係啦，因為佢可能佢又想迎合你啊嘛，咁佢就會可能特登做一啲嘢，跟住或者佢又想保持佢自己一個好好嘅形象，咁佢又會刻意咗，反而係呢啲咁樣嘅小動作，就令到你覺得好似大家有啲隔膜。我唔識講嘢，會即刻係，就即刻，因為佢現場嘅時候都係咁樣，即係就會覺得係啦。反而呢樣嘢就係其實未必佢對你冇興趣，反而係因為佢對你特別有興趣，佢就好想維護自己個感覺，維護自己個形象，咁佢就講啲嘢就好謹慎。因為女仔 impress 人可能就係擺出嚟咁樣，但係男仔要 impress 一個女仔嘅時候，可能就好似好需要攞啲，可能有啲我之前可能有啲 date 係會好似真係數我有幾多層樓啊，攞晒出嚟咁，但係我而家唔係你同你做資產審查，即係你越咁樣講，我反而覺得好怪咁。即係你係中意反而佢比較真實咁去表現，講下自己嘅嘢。係啦，more than 喺度講自己有幾叻，有幾多資產喺手。係，我想嗰件事係會即係
情感交流啲，我真係最想要係心靈契合啲嘅，係其實你呢啲真係筍盤嚟嘅，真係講真係戀愛腦，真係係啊，就係呢啲又揾到錢啦，又 background 又好嘅戀愛腦啊！你話真係係啊，真係即係傾完都應該要揾，係啊，你小心啲俾人詐騙，係啊，即係呢啲真係我啲朋友都好擔心，即係覺得其實你真係好大危機會俾人即係呃嗰啲。係啊，因為你好你係嗰種即係可能你覺得同佢好好傾啊，或者大家好投契，你就會中個頭埋去咁樣嘅一個女仔咯，所以係一個真係好女仔嚟嘅，希望可以快啲揾到個好嘅人珍惜你啦，係啊，咁都多謝你今日上嚟我哋嘅節目，多謝你邀請我啦。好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如果想認識 Peggy 嘅朋友就記得揾我哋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